好，我係 Yumi 啊。Yumi 今日咧又嚟到深圳龍華區啦。咁我今日嚟到嘅咧係深圳龍華最中心嘅區域啊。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就喺龍華嘅6號線上分站嘅出口嘅啦。咁呢條線嘅話咧，距離我哋今日要介紹俾大家嘅樓盤嘅咧係無縫接駁嘅，就係我右手邊嘅呢個唐城啦。咁呢個唐城嘅話咧，佢係一個50萬方嘅 TOD 大城綜合體嚟㗎嚇，有住宅、有寫字樓、有保障房、有幼兒園、商場，乜嘢都有齊晒㗎嚇。咁講返佢嘅交通啦，首先咧，佢同6號線嘅上分站係無縫接駁嘅，另外仲有400米嘅話咧，就可以去到4號線嘅上塘站。咁仲有100米嘅話咧，就可以去到未來要開通嘅33號線嘅非常之豐富嘅配套嚇。咁睇翻啦，呢個盤佢而家在售嘅住宅嘅面積嘅話咧，最細係有67方嘅2房嘅，同埋87方、96方嘅3房、125方嘅4房嘅，都係精裝修交付嘅嚇。我哋一齊去樓盤了解翻最新嘅情況先。好啦，咁我哋而家嚟到售樓處啦，一齊嚟了解翻唐城佢嘅交通配套同埋以及在售情況。咁我哋而家見到啦，咖啡色呢度咧就係我哋今日嘅主角啦，唐城。咁唐城嘅話咧，佢係位於龍華最中心嘅地方嘅話，附近啲住宅咧都係之前要賣到10幾萬嘅，咁而家都係要二手8、9萬以上嘅嚇。咁我哋睇翻唐城啦，唐城嘅話咧，佢離地鐵口係非常之近嘅。咁離我哋呢個項目屋苑最近嘅咧係有3條線嘅3個地鐵口。咁首先啦，第一個地鐵口就係無縫連接嘅上分站，第二條咧就係4號線嘅上塘站，距離項目咧大概就係400米嘅。咁未來咧仲會開多一條33號線嘅龍勝站啊。咁龍勝站嘅話，距離項目大概就係100米嘅距離。我哋睇翻上塘站先。咁上塘站嘅話咧，佢就可以坐2個站啊，就可以到深圳北站啦。然之後佢坐11個站就可以到達福田啦，可以直接翻到福田口岸嘅，大概時間咧就係半個鐘左右。咁另外嘅話咧，係可以由上塘站坐2個站到深圳北站，由深圳北站咧再翻去香港西九龍都係40幾分鐘，非常之方便㗎啦。咁另外我哋再嚟睇翻咧，咁到時咧33號線嘅龍勝站開通咗之後，由龍勝站咧3個站就可以去到機場㗎啦。咁到時我哋去坐飛機出去旅行啊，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除咗地鐵線咧同埋我哋嘅高鐵之外，再同大家介紹翻呢個樓盤佢嘅商業情況。咁商業情況嘅話咧，就係項目係自帶咗5.8萬方嘅商場嘅，咁行路300米左右咧就係有上塘站、有上塘匯呢個商業可以去逛翻嘅。咁另外咧就係坐翻2站可以去到龍華最大嘅60萬方嘅一方天地啊，可以去逛街㗎嚇。咁另外咧2公里咧就可以去到 Costco 啊、天豪啊、沃媽啊，同埋我哋嘅山姆嘅。所以話呢邊啲業態係非常之豐富啦，佢可以逛嘅啲商圈係非常之多嘅，都唔遠嚇。咁另外咧就可以坐地鐵3分鐘就可以去到紅山嘅6949啦。咁另外咧佢市政配套都唔錯喎，喺紅山嘅話咧仲有龍華嘅4個館啊，圖書館、大劇院、群藝館、科學館嘅，非常之集中㗎嚇。咁另外啊，樓盤側邊行路500米嘅話咧，就可以去到簡上體育嘅綜合體啦。咁入邊嘅話咧，就有羽毛球啊、籃球場啊、乒乓球場啊，呢度係好多福田路嘅人中意過嚟打卡㗎。咁另外再同大家介紹翻生態配套啦。咁生態配套嘅話，樓下就已經係有市政公園㗎啦，一條路行過嚟1-2公里都係市政公園嚟嘅。樓咧就可以去散步，非常之舒服嚇。近啲嘅話咧，仲有一個德益公園嘅嚇。咁仲有啦，行路幾百米有龍塘公園啊、簡上社區公園啊、德益公園㗎呢啲嘅。咁另外再同大家介紹翻啦，坐地鐵2個站嘅話，就可以去到陽台山東站去逛翻陽台山啊，去行山啊，係咪？陽台山個生物咧真係非常之大嚇，非常之雄偉，好靚嘅。平時可以去行山啊、鍛鍊啊，去吸收下負陽離子都係唔錯嘅喎。咁仲有咧就係佢嘅校區、佢嘅教育部分啦。
由唐城嘅話咧1.5公里範圍之內，佢係有2所非常之唔錯嘅學校嘅，係有華東師範大學嘅龍華學校同埋深圳龍華實驗學校嘅。咁呢個深圳龍華實驗學校嘅話咧，喺今年啊，據銷售哥哥講，佢嘅升學率係達到90%嘅，喺龍華呢邊非常之唔錯，排名前10嘅呢個學校嚟㗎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嚟睇翻住宅嘅在售情況啦。咁我哋而家見到啦，佢係有1、2、3個地塊而嚟組成嘅。首先咧，佢係有2棟嘅保障性住房啦，3棟寫字樓，4棟住宅，係分7個單元嘅。咁我哋今期咧要介紹到嘅係5棟嘅1單元同埋5棟嘅4、5單元嚇。咁而家推出嘅面積嘅話咧，就有67方嘅2房、87、96方嘅3房、125方嘅4房嘅，全部都係精裝修交付嘅。咁我哋睇下佢嘅梯戶比啦，1單元嘅話咧就係有6梯8戶，其他嘅話都係有2梯3戶嘅。咁佢嘅交樓時間咧就係27年嘅3月份啦，物業管理費就係由萬科嚟管理嘅。咁佢嘅物業管理費就係到5蚊9，車位月租咧係250蚊左右，咁車位比都係 OK 嘅喎。佢負1、負2、負3都係可以俾業主停嘅。另外我哋仲可以睇下，咁樓盤本身嘅話咧，佢帶咗商業㗎嘛，所以話咧，喺樓盤呢邊嘅話咧，除咗有掛翻個商業啦，1樓4樓啦，就係我哋嘅空中花園啦，小區入邊都有健身房啊，另外咧仲有好多美體室啊、圖書館啊，呢啲喺小區都可以完成㗎啦。咁我哋一齊就上去睇下佢嘅實體樓同埋交樓標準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嚟到實體樓啦，一齊嚟睇下67分嘅2房。咁呢個開發商嘅話咧，佢嘅裝修基本上都係智能家居喎，呢個係交樓標準嚟嘅。我哋直接嚟睇下。首先咧，呢個門咧佢係金帶嘅門葉，佢係防火實木門啊。另外咧個門鎖咧指紋鎖匙啦，佢仲係有4種開門方式嘅，好高端嚇。然之後入嚟睇下，後邊呢個位置嘅話咧，呢個小小嘅凹位咧，你就可以到時睇翻做翻個淺淺嘅櫃，擺翻啲擺設都 OK 嘅。咁另外再嚟睇翻啦，咁入門呢度嘅話，呢個鞋櫃佢係帶翻有嘅喎。咁鞋櫃嘅話咧，哇，做得非常之高端啊！仲有塊鏡喺度嘅，全新鏡嚇。咁呢啲夾板咧係可以移動嘅，係可以抽出嚟移動嘅嚇。到時啲靴啊或者行李篋啊都可以擺得入去。咁另外咧就係佢中間呢度啊安裝個燈帶，嗱見到啦。我而家撳個燈帶嘅話咧，佢係控制上邊同下邊2條線嘅燈帶嚟嘅。咁啲寵物空間啊都係好足下嘅喎，同埋個電表箱咧係幫你隱藏咗嘅，更加靚㗎啦。咁另外再嚟睇下廚房啦。咁廚房嘅話咧，佢就係做咗個 L 型嘅操作台啦。咁嘅話呢個係西門子嘅7人煙機、煮食爐同埋洗碗機，洗碗機嚟嘅。另外嘅話，上面啲櫃啊，呢度都仲有條感應嘅燈帶，因為有時咧我哋喺度切啲餸啊嘛，咁就唔會切到手啦。呢啲咧就係移動嘅嗰個電源線嚟嘅，我唔夠大力啊，但係佢係可以移動嘅，佢係咪可以掹出嚟頭先？呢度咧仲係有一個可以移動嘅插板嚟嘅，非常之方便嚇。咁呢邊呢個位置嘅話咧，佢係安裝咗一個熱水器嘅，係有嘅嚇。呢個熱水器係有嘅，有明窗啦，然之後多功能水龍頭啦，台下星盤啦，好大嘅呢個星盤，我最中意㗎啦。大概情況就咁樣。呢邊呢個位咧，啱好係可以擺翻個冰箱，擺翻個雪櫃嘅嚇。出嚟睇下佢客廳位啦。咁客廳位嘅話，廚房出嚟對面呢個位置咧，啱好就係可以擺翻個飯台位啦。長方形或者圓形都 OK 嘅。4人位
就 OK 㗎啦。呢度係67嘅兩房啊嘛。咁我哋咧呢個梳化位到電視機位嘅話，大概嘅距離就係2.67米咁，大概應該係2.7米左右嘅嚇。咁我哋呢個位置嘅話咧，梳化可以擺翻個4人位、三人位都 OK 嘅。咁電視嘅話擺翻個65寸係 OK 嘅啦。再出嚟睇下佢嘅露台啦。咁露台位置嘅話係一個正方形嘅，好方正喎。呢個陽台咧，如果話到時你想封窗，其實係 OK 嘅。不過咧，佢寫就話唔得嘅啫。到時其實好多業主係可以封窗㗎。如果你想大啲嘅話，咁如果話唔封窗嘅話，呢個位置就可以放翻啲晾衫架啊，呢度做翻2張凳，放翻2張凳做翻個休閒空間都係唔錯嘅。然之後我哋睇下呢度先。呢度咧係套廁位置啦，同埋第一個睡房區嚇。廁所嘅話咧，佢就係擺咗，哇！呢個好高級啊！呢個話咧係美妝嘅冰箱嚟嘅。到時有啲面膜啊、護膚品啊比較高端嘅就可以擺翻入去㗎啦。咁呢邊咧嘅話咧就係一個正常嘅儲物櫃嚟嘅。呢度可以控制嘅喎，呢個面板係控制嘅。個燈係觸屏式嘅，個水龍頭嘅話咧都係牌子嚟嘅，然之後台下盤啦都有晒智能馬桶啦，哇！呢個係用智能馬桶嘅喎，同埋啲毛巾架都係有齊晒㗎啦。企缸位嘅話咧都好闊下，長方形，好闊，三節式嘅。呢個推拉門咧就係三節式嘅，好用下。開嘅範圍比較大，再睇下第一個睡房啦。第一個睡房嘅話咧，佢都係送咗個80公分闊嘅飄窗嘅。咁好多人嘅話咧，個飄窗位佢為咗唔曬又可以你做高佢少少。呢度就咁樣可以做翻個梳妝台。係嘛？然之後嘅話，呢個位置就可以擺翻張1.5米嘅床啊！呢邊呢個位置咧，你就可以擺翻做翻個衣櫃，呢度做翻個衣櫃，就大概做到呢個位置。呢張床就做到呢個位置，咁樣就 OK 㗎啦。嗰邊就可能擺唔到長頭櫃啦嚇。然之後我哋睇下我哋睇下第二個睡房。呢個睡房就主人房嚟㗎啦，大好多啦。咁咧，我哋見到呢個主人房啊，佢係帶冷氣嘅。所有房間都係大嘅嚇，個冷氣咧係松下嘅冷氣嚟嘅，係比較智能嘅。咁另外咧就係佢入門呢個位置啊，佢仲係有個觸屏嘅。呢個觸屏嘅話咧，佢都可以控制到我哋嘅燈啊、空調啊。係咪？全部都係可以控制到，並且係可以聲控嘅喎，嗌一聲佢得㗎啦。呢間房冇聯網嘅，等陣間我哋喺其他房試俾大家睇下。咁我呢套房就介紹到呢度啦。咁而家就報翻個價俾大家，67方嘅兩房嘅話咧，佢係312萬起嘅。咁首期嘅話咧就係46萬左右，咁月供嘅話咧就係11300咁樣嘅。到時咧視乎你嘅樓層同朝向個價格係會有所唔同嘅。如果咁到時。咁呢間房嘅話咧，佢係冇家私㗎嘛。另外咧，如果話揾翻 Yumi 睇樓成交之後，Yumi 係會回贈翻家私俾大家或者現金嘅。好啦，咁我哋繼續去睇下一間啦。下一間嘅話，我哋睇87方嘅3房。好啦，咁我哋而家睇下87方嘅3房。呢個嘅話咧，佢就係一個示範間嚟嘅。到時我哋咧可以參照翻佢嘅呢個示範單位去裝修下。咁首先啦，門嘅話佢已經有咗㗎啦，呢個係金帶門嘅防火門嚟嘅，係實木嘅嚇。然之後呢個門鎖咧都係品牌嘅，佢係有4種開門方式喎。咁我哋睇下門後邊㗎啦。咁門後邊嘅話咧，佢就係有個凹位嘅，係可以做翻個鞋櫃啦。呢個鞋櫃位嘅話咧，可以參照下嚇，做埋啲燈帶，到時我哋都要做埋個門嘅。就更加好㗎啦，再睇埋廚房位置。廚房位置嘅話咧，到時呢邊係一個趟門嚟嘅，咁呢邊係牆嚟嘅嚇。我哋睇下廚房，佢係做咗一個 L 型嘅，做個 L 型嘅話咧，啲星盤啊多功能嘅水龍頭，同埋移動式嘅插座，同埋熱水器。
都係有賣嘅啦。明倉嚇，廚房係有倉嘅，同埋西門子嘅三件套啦，煮食三件套嚇，洗碗機、煮食爐同埋抽油煙機都係有齊晒嘅。咁我哋再嚟睇一下我哋嘅飯廳位。咁飯廳位嘅話咧，佢就係擺咗個四人位嘅。呢個而家講緊嘅係87方嘅三房。咁三房單位嘅話，擺個四人位係 OK 嘅啦。咁另外嘅話咧，就係呢面牆啦。呢面牆嘅話咧，佢就係呢度見到啦。入門嘅話，佢係有一個控制面板嘅。呢個控制面板係可以控制全屋嘅家居嘅嚇，全屋嘅智能家居都可以喺度控制，非常之智能啊。然之後呢一面牆嘅話咧，我哋就可以做翻個儲物啦，或者餐邊櫃啦，都 OK 嘅。呢個就唔係交樓標準嚟嘅嚇，呢度交樓就冇嘅。到時咧，我哋可以自己參照翻，可以擺翻非常之多鞋，同埋咧下邊嘅話咧，可以做翻20公分咁樣嘅高度，咁到時你一翻嚟對鞋放呢度嘅話就好方便啦，係咪？同埋個掃地機器人都可以擺喺度。咁呢個位置嘅話啱好啦，雪櫃位係嘛？呢度就放個雪櫃嘅位置。我哋再嚟睇翻客廳位。咁客廳嘅位嘅話咧，佢嘅闊度都係有翻3米左右嘅。咁嘅話佢就擺咗個2個大梳化，就4人位左右啦，都係 OK 嘅。咁前面嘅話擺翻65寸嘅電視可能會好啲嘅嚇。我哋再嚟睇下露台嘅位置，嗰邊打唔開啊！再嚟睇翻露台嘅位置啦。咁露台嘅話咧，呢一邊佢就係做咗個結合式嘅，呢啲叫洗衣機伴侶嚇。佢就喺下邊放洗衣機，呢度咧就做翻張操作台，做翻個洗手盤，上邊咧就擺翻個儲物櫃嘅。咁呢個咧係唔係交樓標準嚟嘅？到時可以參照翻下。同埋個陽台闊度咧都係去到1.8米左右嘅話，都 OK 嘅，非常之闊嘅。出邊啲景嘅話咧，而家喺5樓嘅位置嚇，5樓嘅話睇出嚟就係下邊嘅商場啊，同埋園林啊、健身房、游泳池就都係喺下邊噶啦。同埋對面咧，我哋可以睇到上分站個地鐵嘅。到時上分站咧，佢就係喺我哋呢度無縫接駁嘅嚇。咁呢個戶型嚟講嘅話咧，佢係雙龍抱珠喎，左邊又有，右邊又有，就係雙龍抱珠啦。我哋睇下左邊先。我左手邊嘅話咧係有2個睡房嘅。第一個睡房咧，佢係做咗個 BB 房啊。做咗 BB 房，哇！你呢個設計好得意啊！佢係利用咗咧嗰個飄窗位啊，一啲都唔嘥下。利用完呢個飄窗位，然之後做咗個榻榻米同佢結合翻，大概嘅闊度咧係去到1.5米左右嘅，仲做咗個好得意嘅樓梯。咁呢邊嘅話咧就做咗個衣櫃嘅。咁呢個位置咧就放咗個細嘅床頭櫃啦、BB 凳啦、BB 台啦。咁到時其實如果話我哋屋企嘅小朋友大啲嘅話，都可以直接喺呢度做翻張書台都得㗎啦。呢邊做翻啲掛畫或者寫字板，好得意下。另外再嚟睇翻第二個睡房啦。第二個睡房嘅話咧，佢就係做咗張1.5米嘅床，落地窗嚟嘅，都係隔音玻璃嚇，同埋咧呢度係放咗張1.5米嘅書台。咁如果話我哋唔需要咁長嘅書台嘅話，放翻1.2米嘅都 OK 嘅嚇。上面嘅話天然就有個凹位嘅。嚟我哋嚟呢邊過嚟睇下。呢個位置嘅話咧，佢就係天然嘅一個衣櫃位嚟嘅。另外咧，佢仲有一個控制面板啊，關燈。暫時唔可以用，未連網，到時連網就可以用翻啦嚇。啲燈啊、冷氣啊都可以控制翻嘅。咁我哋再嚟睇下右手邊嘅主人房啦。主人房呢邊嘅話咧，佢就係同個套廁一齊嚇。套廁呢邊嘅話咧，佢就係做咗個乾濕分離嘅。呢度嘅話咧，就係有個美妝冰箱啊，擺埋啲護膚品面膜嘅。呢邊嘅話咧就係儲物㗎啦，正常儲物嘅。呢邊嘅話仲有插座添啊！哇，呢度見唔見到啊？佢係浴室內係有插座位嘅。水龍頭都係牌子嘅話，下邊嘅話咧就係台下盤啦，啲水就唔會咁樣飛出嚟㗎啦。另外咧就係佢嘅睇下企缸位啦，兩段式乾濕分離。呢個企缸位嘅話都係好闊，然之後咧佢就係有個好大嘅窗嘅。洗手間咁大嘅窗好少見嗬。
同埋都係隔音玻璃嘅喎，洗手間呢個窗下。馬桶係智能馬桶嚟嘅，同埋上邊嘅話咧都有啲毛巾架，但係就唔係咁樣嘅，係有嘅。我哋就睇翻呢個主人房。咁主人房嘅話咧，佢就係擺咗張尾白嘅床嘅，尾白嘅床。然之後入門嗰邊咧，佢就做咗一面嘅衣櫃位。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飄窗位，可以單獨使用嘅。好啦，咁我哋就出去睇翻個價先。咁我哋而家報翻個價俾大家先。我哋而家講緊嘅係87方嘅3房，咁佢嘅總價咧係433萬起，首期嘅話咧就係65萬嘅，月供嘅話就係15600嘅嚇。咁到時嘅話個價格就唔一定係呢個，因為咧你嘅樓層同朝向唔同嘅話，個價格都係唔同嘅。咁到時話如果想了解翻最新嘅情況、最新嘅樓層，記得掃描上邊嘅二維碼，可以聯繫翻Yumi 嘅 WeChat。咁到時嘅話，我哋就可以報最新嘅價俾你啦。而家去睇下一個戶型係96方嘅，都係3房。好啦，咁我哋而家睇下125方4房2廁嘅單位嚇。咁我哋而家見到嘅呢個戶型圖啦，都係非常之方正嘅。另外再嚟睇下呢套嘅話，都係示範間喎。到時我哋可以參照翻呢個裝修啊。咁首先啦，我哋睇埋道門先。呢個門嘅話係防火食木門嚟嘅。咁佢嘅話咧，都係有交付俾大家㗎啦。另外嘅話咧，就係佢嘅智能門鎖啦、指紋密碼鎖匙啊，仲有一個可以對講功能，所以佢係有4種開門方式嘅。咁另外我哋再嚟睇下入門嘅呢個位置啦，個鞋櫃位嚇。咁個鞋櫃位嘅話咧，呢邊係有嘅，即係開發商會交付俾你嘅。咁一嚟嘅話咧，可以見到嚇呢個位置咧，佢係做咗個鞋櫃啦，同埋鏡櫃啦。咁可能個顏色就唔係一樣，但係個款咧就係咁樣嘅嚇，款都係差唔多嘅啦。咁上邊咧就係儲物櫃啊，同埋移動式嘅插座啦，同埋燈帶啦，呢啲都係有嘅嚇。咁下邊嘅話係有20公分嘅呢個高度嘅，咁到時大家如果一翻嚟放翻對鞋係嘛，好方便嘅嚇。呢個就係我哋一入門嘅鞋櫃位置啦。咁佢嘅睇下個廳先。咁一入門就係咁樣嘅位置啦。我哋再睇下個廳嚇。個廳嘅話咧，首先前邊呢個位置咧，佢就係做咗個飯台位。咁飯台嘅話，佢就係做咗一個1、2、3、4，佢係做咗個4人位，同埋個廚房連埋一齊嘅。咁到時嘅話咧，其實都不一定要咁樣做嘅。你可以呢度其實可以擺翻張圓台都 OK 嘅喎。呢個位置其實都係幾闊下嘅。因為佢咧呢個唔係豎廳，係橫廳嚟嘅。橫廳嘅話，個空間就隨自己心意去擺就得㗎啦。睇埋廚房啦。咁廚房嘅話，佢係做咗 U 型嘅一個操作台。首先睇啦，佢呢個涼霸。上邊呢個涼霸，即係我哋夏天煮嘢食嗰陣時好熱啊嘛，佢係可以抽風，又可以有冷氣嘅喎。呢個開發商有嘅，同埋咧上邊呢個燈係無影燈嚟嘅。無影燈咧，即係平時我哋如果話裝盞燈嘅話，我哋平時煮嘢食啊、切菜啊，咁佢會有個影喺度擋住㗎嘛。咁呢個無影燈咧，佢就唔會啦。你點樣喺呢度操作，佢都係睇得好清楚嘅嚇。咁另外嗱，呢度嘅熱水器係有埋嘅。呢個係裝修標準啊，係有嘅，同埋個移動式嘅插座咧都係有嘅。咁我哋嘅大星盤啦、多功能嘅水龍頭啦、牌子嘢嚟嘅都係有嘅嚇。係呢個牌子同大家講下，佢叫漢斯格雅嚇，漢斯格雅。然之後再睇埋個煮食3件套啦，呢度就係西門子嘅抽油煙機啦、爐頭啦，同埋洗碗機嘅3件套，上下櫃咧都係做齊㗎啦。所以你睇下1排、2排、3排、4排嘅櫥櫃，儲物空間好足㗎啦。咁呢一邊咧係我最中意嘅。咁呢邊嘅話，佢就係可以做翻個好長嘅，係嘛？煮佢10到8道菜都冇問題㗎啦。咁出嚟嘅話咧，佢就係做咗一個大嘅我哋嘅餐邊櫃加雪櫃位置嘅。咁到時雪櫃可以擺翻呢個位置，佢而家未擺，到時我哋可以擺翻呢個位置。呢度咧就可以做翻啲
蒸機啊、蒸氣機啊，或者係煮嘢食嘅嗰啲家電啊，就可以擺翻喺呢度嘅。呢個位置都好靚嚇。睇埋個廳先，嗱呢個廳嘅話咧，佢就係橫廳嚟嘅，所以咧個梳化床長度咧可以擺翻個4到5人位都係冇問題㗎啦。咁再嚟睇下佢嘅露台位置啦。咁路邊係有人施工緊啊，嗰個玻璃壞咗，工人要嚟整，所以我哋而家咧就直接咁樣睇下個露台位置。由呢度一直去到嗰度都係非常之長嘅嚇。咁佢呢個陽台嘅位置嘅話咧，都去到有12米左右嘅話，非常之長嘅。咁我哋再嚟睇下睡房區啦。我哋先嚟到第一個客廁位，咁客廁嘅話咧，佢都係做咗2段式嘅乾濕分離嚇，企缸位置嘅話咧好充裕嚇，好闊落嘅，仲送埋個飄窗位，飄窗嘅闊度咧係80公分，另外都係有窗嘅，好大嘅窗嚇。啲門啊同埋啲花灑啊都係漢斯格雅嘅，所以話都係品牌嘅嚇。另外智能馬桶都係有啦，咁同埋咧呢啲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儲物櫃啦，兩面嘅儲物櫃嚇，同埋上邊呢度咧都係有插座啦，都係有插座。咁我哋嘅鏡櫃嘅話都係有燈帶嘅，同埋我哋嘅爐頭啊、台下盤啊都係結合得非常之好嚇。咁我哋嚟睇下第一個睡房區嚇。咁睡房嘅話咧，佢就係做咗一個挨住窗邊嘅1.5米左右張床啦，仲放埋個1.5米左右嘅書台嘅。咁如果唔需要咁長嘅書台，我哋都可以喺呢邊啦，可以做翻一排到頂嘅衣櫃，呢度可以放翻張1米左右嘅書台，都係 OK 嘅嚇。呢個空間好好用嘅。咁我哋再嚟睇下第二個書房啦。咁第二個書房嘅話咧，佢就係同頭先嗰個房間差唔多大嚇，都係一樣嚇，挨住窗邊去做嘅。做咗就差唔多1.5米闊嘅床，我覺得咁樣就係最慳空間嘅，最節省空間嘅。咁啲插座啦都係有嘅。咁到時咧你都可以參照翻，好似佢咁，佢就擺咗張1.3米左右嘅台嘅。咁到時你呢度可以。咁呢個位置啊，呢個位置可以做翻個衣櫃然之後呢度都係做翻書台，到時睇你自己心意下，其實咁樣做都 OK 嘅。咁我哋再嚟睇翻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好大好舒服啊，係咪去到每個房都最中意睇人哋嘅主人房㗎？特別大嗬。咁呢一排咧就係飄窗位啦，單獨使用嘅。咁呢邊嘅話咧都係放咗張1.8米嘅床，2個長頭櫃，3面落地嘅。咁呢一邊嘅話咧，其實可以做翻高少少啊。呢度擺張凳，啱好咧呢度可以做工作台啦，呢度可以做工作台，呢度就可以做翻梳妝台，係咪？男主人、女主人都可以有自己嘅位置嚇。然之後呢邊嘅話咧就可以做翻出嚟少少，做一個到頂嘅衣櫃都係 OK 嘅啦，空間都係好足嚇。然之後我哋睇埋個套廁啦，咁套廁位置都係乾濕分離嘅，都係做好俾你嘅啦。嗱，個水龍頭啦，同埋個花灑呢啲啊，全部都係有齊晒嘅啦。企缸位嘅話都好闊嚇，仲帶埋個80公分可以坐住沖涼嘅。嗱，呢個80公分嘅飄窗明窗都係有嘅。咁呢個套廁咧，比頭先嗰個套廁會更加大啲嘅。咁我哋再嚟睇翻，佢都係有2面嘅鏡櫃嘅。2面嘅鏡櫃同埋燈帶啊，都係有埋㗎啦。智能馬桶呢個都係漢斯格雅嘅水龍頭啦，同埋我哋嘅台下盤啊。呢個設計都係非常之符合年青人嘅審美嘅。因為佢啲顏色咧搭配得好靚，佢啲地磚咧都係用東蓬嘅地磚，又係全屋智能嘅家私，係咪？咁我哋嚟報翻個價俾大家啦。呢個嘅話咧，佢就係125方嘅4房2廁嘅單位，有好長嘅露台，就係動靜分區嘅咁樣嘅戶型係非常之我哋
係非常之多我哋9人中意嘅嚇。咁我哋嚟睇翻佢嘅價啦，總價係749萬，首期嘅話係113萬，月供嘅話係26900嘅。咁到時嘅話咧，可以視乎你嘅樓層同埋朝向唔同，所以價格係有所唔同嘅。如果想了解翻第一時間了解翻呢個樓盤嘅資訊，呢個樓盤佢嘅樓層同埋價格嘅在售情況嘅話，可以掃描上邊嘅二維碼聯繫翻 Yumi 下加 Yumi 嘅 WeChat， 咁到時咧我可以第一時間同步俾你嚇。咁我哋咧而家就落樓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就落樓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嚇。咁我哋今日嘅主角咧，唐城嘅呢個住宅就喺我正樓上啦，就係賣緊呢棟樓嚇。佢在售嘅面積咧就係有67嘅2房同埋87、96嘅3房同埋125嘅4房單位，全部都係精裝修交付嘅，交付品質非常之高，全屋都係智能家居嚟嘅嚇。咁呢一套樓咁呢個住宅嘅話咧，佢而家嘅交樓時間就要去到27年嘅3月份。咁美中不足嘅點咧就係呢個啦，好多朋友會覺得收樓時間太遠啦，係咪？但係而家計起嘅話就係1年半左右，佢啲錢咧都係入到監管帳戶嘅，所以係非常之安全嚇。同埋咧，如果你想喺龍華嘅中心區要揾一個4職嘅，仲要有商場同埋地鐵口嘅，咁其實呢個盤就好啱你啦，67嘅2房嚇。咁佢嘅價格嘅話咧就係去到310萬起嘅。帶埋裝修，帶埋全屋嘅家居俾你嘅，所以話咧你可以睇翻呢個。然之後我哋再嚟睇翻佢嘅優點啦，優點就係佢嘅地鐵同埋配套情況都非常之靚。首先係交通情況啦，就係喺樓盤嘅話咧，佢係有3個地鐵口嘅接駁點嘅，咁有6號線嘅上分站啦，同埋4號線嘅上塘站啦，同埋未來要開通33號線嘅龍勝站都係無線接駁，或者100-200米，非常之近嘅距離嚇。喺我哋嘅6號線嘅上分站嘅話咧，可以坐2個站就到新澤北站，去翻我哋香港西九龍就係全程40幾分鐘，或者咧係由4號線嘅上塘站可以直接去到福田口岸，都係半個幾鐘嘅，所以話翻關口真係非常之方便嘅嚇。咁未來嘅話咧，呢個33號線嘅龍勝站佢開通咗之後，3個站就可以去到寶安機場去坐飛機去旅行啦，係咪都係好方便咧？所以話咧呢個區域佢真係富人區嚟嘅，佢之前對面啲樓咧金茂啊都係賣到10萬起嘅，而家二手都要去到8-9萬嘅話，所以話呢個樓盤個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嘅嚇，而且佢仲有4職單位，係咪67嘅2房嚇？咁我哋再嚟睇翻佢嘅商業板塊啦，就係樓盤自帶咗係有5.1萬方嘅大型住宅、大型商業嘅，喺樓下就係自己嘅商場啦，咁仲有埋健身房啦、游泳池啦，係咪？小朋友嘅活動區域啦，所以基本上你諗到嘅呢度已經齊晒㗎啦。咁另外話，如果你想逛翻大型嘅商業咧，就可以坐翻地鐵1個站去到豪山嘅1949，咁嗰度嘅話咧都有大型商業。同埋我哋嘅龍華4館啊、圖書館、藝術館等等嘅嚇。另外行500米嘅話咧，就可以去到我哋簡上嘅體育館嘅綜合體啦，羽毛球啊、籃球啊，係咪？同埋乒乓波啊、乒乓球啊，全部都係有齊晒㗎啦。咁另外嘅話咧，就係去2個站咯，去到一方天地嘅60萬方呢個大型商業啦，佢到嗰度咧仲有我哋嘅山姆嘅，係咪？所以話呢度咧到山姆到開市客到天虹同埋到我哋嘅沃爾瑪都係非常之近嘅嚇。呢個位置真係靚嚟嘅，真係靚嘅。咁我哋再講翻啦。佢係精裝交付啊嘛，就係冇家電冇家私嘅。咁到時揾翻 Yumi 睇樓嘅話 ，Yumi 都會回贈翻家私或者家電或者現金俾大家㗎嚇。如果你想了解呢個樓盤最新嘅一個在售樓層啊，同埋最新嘅一個價格嘅話，可以上翻 Yumi 嘅 WeChat， 第一時間聯絡到 Yumi 嚇 ，Yumi 會第一時間同步 ，Yumi 會同步翻我哋最新嘅資訊俾大家嘅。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咁今期節目咧就到呢度啦。